咁而家睇緊咧就係呢個643尺間隔嘅客飯廳啦。咁同頭先剛才睇700幾尺嗰個差唔多啦。咁嗰個間隔咧，收音機設計咧就將個飯廳咧再攞深1尺嘅，咁變咗咧嗰個食飯台位咧就可以擠大啲張台啊嘛。咁我哋而家喺另外一邊喺大門口呢邊影翻過嚟。咁當時買一手嘅時間咧，好多客都會揀翻呢啲座數咧，就因為比較近翻去嗰個 Park Circle 嘅商場嘅。咁買嘢食嘢方便啦，搭車亦都方便。咁而家睇睇個廚房。廚房咧，佢出邊有一個工作平台嘅。咁而家見到嘅咧，都係當年收音機交嘅交樓標準一手嘅交樓標準啦。佢哋係明火煮食。咁因為係低密度住宅啦，因為呢度最高嘅層數佢都係15樓，咁變咗咧就嗰個實用面積咧就比較實用。咁而家入去睇睇個房啦。咁房區咧個3間房都會喺埋一區嘅。呢個就係客廁，係明窗廁嚟㗎。咁我會有bathtub 啦。咁而細房咧，亦都係標準嘅細房面積啦，即係單人床啦、細衣櫃或者一張梳妝台咁樣啦。咁隔離呢間房都係一樣。咁啊一個單人床啦，咁啊埋邊可以排一個3尺嘅衣櫃啦，或者擠一張細嘅梳妝台。咁好，而家睇下主人房啦。咁未入到主人房咧，就會見到主人房有一個對流窗嘅。對流窗就係嗰個採氣啦，即係佢哋喺建築嚟講咧，有個設計就要有足夠嘅空氣流通。咁而景觀咧，主要都係望翻喺Park YOHO佢自己嘅一個綠化園林啦。咁如果你買 high rise 當然遠景咧一定要買低層啦。咁但係 low rise 咧，咁因為嗰個地盤嗰個面積比較大啲嘅，通常咁綠化個面積亦都比較廣闊啲，咁所以咧，好多位置都可以睇得到一啲綠化嘅景觀，咁而且元朗區咧嗰個山景係好靚嘅，咁啊光線亦都好夠。而家再睇多次嗰個主人房嗰個。咁咪影多次個客廳啦。咁而家好多芸芸好多新盤啦，低密度又好，高密度又好啦，咁好多都係樓花嘅，咁啊冇現樓睇。咁但係Park YOHO咧，就而家我哋都係二手有鎖匙㗎，咁甚至全部發展商咧，佢仲有少部分嘅貨尾，咁係可以俾公眾參觀佢哋嘅現樓示範下。